前程提要：因為友情嘅力量，我喺10月底買咗一張單程嘅廉航機票，隻身前往離屋企7371公里嘅悉尼，再到達墨爾本。全賴有人熱情嘅款待，我安然度過咗20日。但作為一個冒險家，我始終要獨自踏上旅途。本來對於澳洲毫無概念嘅我，因為一個原因選擇嚟到東部。今次嘅影片，我會將我所經歷嘅黃金海岸呈現俾大家。我而家嚟到 Surfers Paradise 啊，好恐怖啊！呢度條街上面平均年齡大概係19，全部人都係去好似嚟 party 咁樣，有好多人聯群結隊去玩。都懷疑佢哋學校旅行嚟呢度，因為好多人係有啲旅行團嘅記認咁樣。天都未黑，啲人已經瞓緊啦。到底喺一個點嘅地方會有一個咁中二病嘅名呢？呢個係我到步衝浪者天堂前嘅疑問。喺我一邊被活潑嘅能量嚇親嘅時候，我嘅疑問都一步步被解開。I just ate a burger， 但我冇影低，因為好多人行過都係有 Schoolies 嗰個字啦，係佢哋嘅中學畢業嘅 festival。佢依家係 week 1咯。嗰啲 Aboriginal 嗰啲歌咧，其實都幾好聽。依家冇人喺度，I can show you my hostel。呢度有4張台。呢個係一個高級房。喺呢度出嚟咧就係動。我覺得喺呢一度有一種入咗孫子身嘅感覺。Like 錯啦，曱甴 shit， 好驚。Oh no， 有曱甴嘅呢度。Day 2嘅早上，我喺露台食緊蕉，一起身發現朝頭早嘅 vibe 係好清晰。尋日夜晚嗰啲 clubbing 咧，都唔係真係到我諗得咁夜咯。3、4點醒嗰次已經係冇晒 clubbing 嘅聲，所以我覺得都算早收皮，我都可以接受。聽講呢度有2公里咁長㗎。我已經可以全日都遊，好正啊！我完全唔明點解有人會唔中意去海灘咯。佢呢度話可以游水同埋衝浪啊，但其實咧係游唔到水嘅。呢度每一個浪都係會令到你好似就係甩褲咁樣 ，very crazy。好多嘢可以玩咯，同啲浪。你可以咧有浪嚟嘅時候咧，就穿過個浪啦，即係游過個浪啦。你又可以背向個浪啦。等個浪拍你背脊，你又可以面向個浪啦，你可以衝過嚟啦。我見到有啲人咧係可以喺個浪上面游水嘅咯，即係順住個浪游又得啦，或者 parallel to 個浪去游咁樣又得啦。但係我完全做唔到咯，因為好驚會甩泳褲咯，唔係講笑。好彩冇甩褲，我覺得我好似去咗一個大型 party 咁，同其他人一齊玩、一齊跳舞、一齊大叫、一齊俾意想不到嘅節奏嚇親。大家都非常之投入，所以我覺得十分之好玩。Hello， 我而家都變咗個鬼佬啊！中意坐出邊咧。突然間我諗住去游水，因為咧個海灘中午開始太熱，同埋好多人咯。今日條街好好多咯，應該係佢哋未起身咯。尋日第一日所以先咁多人，應該係正常翻啲。正啦，呢度啲天氣係好曬好熱，但係唔會流汗，因為有風，所以好舒服，好舒服哦，好舒服啊，好正啊！damn， 呢個係一條河嚟嘅。Gold Coast 地形網絡咁特別就係我嚟嘅一個原因嚟。我係咁依睇過下啲 Wikipedia， 因為咧呢度係河口嚟啦，好多 sandbars 定唔記得咗乜嘢，所以咧佢嘅形狀就係咁奇特啦。所以我嚟到都覺得十分興奮，見到啲作假書上面嘅嘢。我哋已經嚟到一個島啦，行過呢一條車路之後，可以見到條河喺呢度分叉啦，中間已經係另一個島嚟㗎啦，呢度又係另一個島，好正啊！我好中意呢度啊，尤其今日冇咁嘈雜啊。我哋又要離開呢個島啦，哇！你睇下嗰邊啲 skyscrapers， 呢個係 Chevron Island。上面有好多豪宅喎，呢邊咧就係我哋要去嘅嗰個島啦。呢度咧有一個 Huta
但我就覺得都幾濕鳩嘅，夾硬整一個 art centre 俾你睇咁樣咯。同埋咧，我睇過 Gold Coast 景點咧，我覺得全部都係好夾硬嚟。其實基本上除咗 beach 海洋係冇其他嘢係俾你做嘅，所以其他嗰啲打造到好似好適合一家大細嚟嗰啲景點都係啲咩水族館啊、主題樂園啊、唔知咩連鎖嘢咁樣啦。哇，好靚啊呢度！所以咧，我就興趣不大啦。但我都會喺呢度留6晚嘅，都可以好多時間俾我好好咁樣 enjoy 呢度每一個可以游水嘅地方。正如前面呢度，我哋到咗啦。無啦 search public pools 嘅時候，俾我揾到，哇！我都想跳添。哇！就揾到呢一個游泳湖啊！傻咗，我成世都未去過一個湖度游水，好正啊！好正啊！我第一次來到，我發現咧，我自己一個人拍啲片，我次次剪嘅時候都發現我就冇內容嘅，所以原來我係要講多啲嘢㗎。呢個係我啱啱買嘅泳鏡啦，行出街就見到有第二間鋪賣得平好多咯，所以我其實好唔開心啦。然後咧就係呢條毛巾啦，平好多嗰間鋪頭買啦，就需要鋪喺個地下嗰度坐啦。但係依家可以唔使住咯，因為都有啲凳坐。Actually it's because 我自己一個的時候咧，即係我唔會特別拍低我喺度 enjoy 緊嘅畫面咯。但我大部分時候都喺度 enjoy 緊，所以就會冇乜內容咯。我又唔想做啲旅行片咁樣，係我喺度用水洗緊我嘅充電器。都係嗰句咯，如果你要睇旅行資訊，你用 Google 同埋睇其他人嗰啲，唔應該睇我咯。You should just look at me。係鹹嘅，鹹嘅啲水係鹹嘅，同埋咧係都幾多魚嘅。呀，報告完畢。有個小朋友8歲生日嘅 party 啊，真 cool 晒 party。佢仲中意 Minecraft 添啊！即係邊班小朋友？呢個詞真係特別多小朋友。我買咗呢啲嘢，入邊好多人啊！總之好大啦，裏邊咁樣啦。跟住有啲係鎖住啲嘢食啦，雪櫃啦，勁唔敢拍啦。我覺得呢度咧就係 pretty chill。I really like here。好靚啊！呢啲台咩事？啥嘢 ？Joseph, I'm eating breakfast。食翻同埋晚餐啲嘢啦。跟住一個人嘅時候，你會一直要食幾日都係嗰堆嘢。Maybe in the end，我會同大家揭曉緊我呢一次嘅旅行用咗幾多錢。如果有人想知，就咁喺露台望出去已經有1棟、2棟、3棟、8、9、10 apartment/ 酒店。但係我上網睇咧，啲酒店都幾貴咯。即係我唔知道呢度有咁多，即係有咁多仲係咁貴。唔知咪呢度全部都係5星級酒店，又全部都咁多人住咩？真係呢條街又唔係真係咁多人，都有咁多棟都可以住得滿咯，我覺得。同埋我唔知啲杯係咪真係叫酒店？哇 ！We are here， 好靚喎呢度。咁呢度咧係 Gold Coast 嘅南面啦。即係搭車咧40分鐘。今日咧主要係嚟一個 National Park， 但我都會想游水，所以我都有帶泳衣嚟。哇 ！I wonder what are they finding？ 定佢哋純粹跌咗啲嘢想揾翻？大頸面嘅雞毛都吹反啊！先生，係咪啲毛亂咗啊？正啊！一直到嗰邊都仲係啊，毛雞㗎。呢個漸變色好靚啊！呢個就係我哋要行嘅地方啦。
5條路線咋，啲人話有鯨魚添啊！我哋嚟行呢個 Ocean View Track 先。哦，呢塊牌喺度話呢啲白色嘅係 shellfish 嘅殼嚟嘅噃。我哋應該開始進入呢個 rainforest， 唔知咩 link 啦。Say hello。岌頭，岌頭。Hello。哇，其實好多咯，呢度都有啊。喺邊啊？哦，哇，大條！哇，呢棵樹甩皮啊！裏面好似個籃球咁嘅質地。呢棵都係喎，其實，但係呢個係咁幼。呢個又係喎。OK，可能全部都係。Island Hideaway。咩死啊？甩皮樹係叫做 Pink Bloodwood。有呢啲樹窿咧，應該係有嗰啲嘢住嘅。全程都我諗緊呢個 Breakwater 攞嚟做乜？呢度應該就係 suppose 可以揾到鯨魚嘅嗰個。要俾啲時間啦 ，guess 一直都係海灘啦，但係呢度應該已經唔係 Queensland 啦，應該係 Byron Bay。見唔到海豚喎。I remember when I was studying geography， 一課係關於 forest， 我唔係好記得點解咯，但係總之嗰一課讀起嚟唔有趣咯，導致我缺失咗呢一部分嘅知識。Weather and climate 我都係唔識噶咯，應該係呢兩課咧冇溫過考試嘅時候。而家咁樣喺啲大自然入邊 ，wondering about things， 好多嘢我都唔明，但係都 OK 嘅。而家有 Google， 其實都唔使讀書噶啦，人已經。其實唔係，其實我覺得係有分別嘅，即係可以話俾啲小朋友知啊。如果你而家睇緊啲中學生嘅人，點解要讀書咧？例如數學，讀嚟都冇用噶啦，點解仲要讀咁多咁難嘅數學咧？就係用嚟 train up 你個腦嘅思維、邏輯啊、記性啊之類啦，令到你個人靈活少少嘅。咁呢啲係你畢生受用嘅，而唔係講緊嗰啲數學啦。至於一啲 hard knowledge， 點解你要知咧？反正都可以 Google 嘅。就係有時咧，你真係完全唔識嘅時候咧，你係唔知道要去 Google 啲咩咯。點都係你本身識得嗰樣嘢咧，好過你完全唔識，現場先至去學咧，係會嚟得好嘅。咁亦都唔係講緊話，究竟你有基本嘅知識就夠啊，定係一定係越多越好啊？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因為你要知得越多，你先知道你唔知啲咩咯。OK， 講經完畢。今次係我第一次嚟到河邊嘅沙灘，呢度嘅水流同海浪非常唔同，方向更難以估計。喺裏邊游水會突然遇到令我流得更快嘅順流，又會遇到唔知將我衝去邊嘅鳥友，所以我又覺得好好玩。我有睇下啲 current 亂到傻，有啦，係好玩。第7分鐘，如果真係望到啲水流撞埋一齊啊！睇下呢啲好似係游唔到去對面，又咁樣想住下，但係我唔敢，知佢會衝過嚟。退潮啦！哇！呢度就係 Burleigh Headland 啦，個 National Park 就喺呢度入邊，所以我行咗個圈㗎啦已經。由而家嚟到呢個對面岸，想睇一睇嗰個，原來唔係 Breakwater 啊，係 Sea Wall 啊！世界各地咧就係都會經歷呢啲。哇！要行入個海啦，就係頭先嗰度啦。呢邊又係另一個無盡嘅沙灘。呢個係加拿大，你入去呢度。佢整咗個咁嘅嘢俾你擺。哦！我哋呢度有25秒去朗讀我之前 drop 低嘅 VO 稿啦，咁就有啲 cringe 嘅。
此時的我專注看着風景，無意中看見原來許多人在裏頭，又正在做專注做自己的事。他們多麼的細小，感嘆號。我想到我從來沒看過這麼細小的自己。我想在別人的眼中，我也只是一個與他們不相干的身影。若我能看一次遠處的自己，我會發現我和其他的人一樣不顯眼、不重要。幸好我不是其他人，而是我自己，是會把自己看得最大的人。我現在之所以重要，單純因為我有我。食得下啦，難啊！Weather is bad。哇！第一次見到呢個牌啊，喺路上面，好期待啊！依家揾下先。今日嘅天氣真係唔太好啊，希望唔會落雨啦。佢哋係我第一次見到嘅袋鼠，喺人哋嘅花園入邊。OK， 哇，好遠咯！但係呢度兩邊都已經貌似有加嚟樹，呢度有塊牌教你要隔4架車嘅距離啊。我嗰度有更加多嘅，好多屎啊個地方，唔係好想行入去。佢為咗少少嘢，跟住全部都嚟晒啦！依家同尋日一樣都有呢啲 trail 行下呢個 Kangaroo Trail 同埋 Koala Trail 啦。揾到啦！有人提我啊！呢度中間個鼻屎 ！Oh my god！ 哇！佢哋跳啊！佢哋跳啊 ！Oh my god！ 哇！呢度好似有無限咁多樹咁，如果蕩失路就仆街啊！所以我只可以向一個方向行。Damn，what the fuck man！ 跟住呢個地下係腍啤啤嘅咯 ，probably 因為呢啲樹皮係腍嘅。I don't know， 太多葉，條路喺嗰度。They are so soft。Third one， 佢係醒住咯喎，好似人哋喺度睇我先知，人呢度有好多袋鼠。呢啲係 wetland 嚟嘅喎，無啦啦喺條路側邊，準備落雨啦，好驚！係咪有啲風聲？第4粒啊，人哋同我講嘅，好棒哦 ！Walking in the rain， it's like walking in the rain。我突然間嚟咗呢個地圖上面睇嗰個好 MK 嘅地方啊 ，Run Away 啊！點解有地方叫 Run Away 㗎？依家咧落緊少少大雨啦，但係呢度嚟講已經算好大㗎啦，不過已經好俾面㗎啦，已經睇晒啲 koala。你可以告訴我，你可以告訴我，好搞笑啊！呢個老師俾個5毫紙，跟住呢個冇用嘅，呢個係台灣嘅，佢講嘢都好搞笑。因為我本身咧坐喺後邊呢個位，跟住佢冇人啦，佢拎咗我嘅書包過嚟呢度，之後去完廁所翻嚟就話你坐呢度啦咁。佢唔俾我揀位，我懷疑係佢想我匿埋，冇阻到佢嘅 personal space。14個半。呢一間 yogurt 店，好搞笑，側邊有呢啲金色。今日已經係我喺度嘅第5日啦 ，yes。跟住我成間房啲 roommate 全部人都換過一次，得我一個仲住喺度咯。呢張床已經瞓過2個人，隔離瞓過1個人，但係得我仍然仲在生嘅咯。個 room tour 都唔錯㗎，呢度有入嚟㗎，呢度有一個
都蠻好看嘅 shower place。呢度就係房啦，掛嘢擺嘢啦，有夾萬啦，4張床啦，然後就係露台啦，不錯的。依間 hostel 真係幾好，好多位可以坐，室內有啦，室外有啦，嗰邊仲有咧，出邊都仲有，大家嚟 Service Paradise 可以住啊！呢幾日我都冇拍片啦，因為陰天啦，所以冇咩做，但係好想拍。感謝大家收睇，下一集會係澳洲系列嘅最後一集，我會帶大家同我一齊做一件可謂人生 bucket list 級數嘅事。雖然我咁講都只係為咗吸引大家嘅眼球啦，因為我從來都冇 list 過啲咩 bucket list 嘅。我哋下集再見，拜拜。